嗱好啦，咁啊嚟到咧 Book Four Chapter One 嘅第16題啦，話俾你知而家有個點電荷 point charge Q 放咗喺咧呢個位置，咁呢個位係乜嘢啊？OK，呢度叫做 origin O 點，OK，即係話佢咧就係定義咗邊度叫零噶，咁啊然之後咧我而家擺咗喺咧負嘅位置，咁問你咧邊幅圖咧能夠表達到咧嗰個嘅 E 嘅變化？好啦，咁佢就話咧指向右方嘅電場咧就為正嘅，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喺呢幅圖入邊咧，我哋咧長期咧。其實咧個 E field 咧喺呢一度都一定係指向右邊嘅啦。咁所以呢幅圖咧就應該要 keep 住指向正嗰邊嘅。OK，咁所以咧呢幅圖應該要 keep 住係正嘅，keep 住係正嘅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得翻兩個選擇嘅啫，就係 C 同 D。咁啊答案係乜嘢啊？好啦，而家喺原點呢一度已經係距離你個 Q 咧有一定嘅距離㗎啦。OK，距離個 Q 係已經有一個 D 咁長嘅距離㗎啦。咁所以我哋會知道喺原點嘅時候咧，個 E field 咧不應該係最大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已經隔咗個 point charge 一段距離啦，要最大點啊，好貼近 point charge 嗰個位咯。嗰位喺邊度啊？負 D 咯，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D dot 啦。答案就係 D dot。咁呢個咧牽涉嘅數學知識咧會多少少，咁咧但係咧佢咧今次咧就冇考同形狀相關嘅嘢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考形狀相關嘅時候，我點解會知道個形狀係咁樣啊？因為 inverse square law 咯，因為我知道 E 就係 Q over 4 pi epsilon log R 二次，或者今次咧個 R 咧叫 X 啦，所以 E 就係4 pi epsilon log X 二次。咁根據 inverse square law 幅圖個樣就係咁樣啦。